咁聽到呢個鐘聲，究竟有啲乜嘢食呢？而今次呢一個全新嘅自助餐主題，佢哋就聯同一間連續7年榮獲米芝蓮指南認可嘅餐廳主理人，將最正宗嘅泰國地道菜帶到嚟今次呢一個自助晚餐主題裏邊，同埋今次嘅自助餐仲有全新嘅優惠。咁我哋就唔講咁多，即刻帶大家一齊去試下究竟好唔好食啦。咁首先我哋搭港鐵去到尖東站，跟住 L6 嘅出口一直向前行，好快就會去到我哋今日要去嘅地方。冇錯，今日我哋去食嘢嘅地方就係尖沙咀港青酒店嘅再林閣，而餐廳嘅位置就係位於南座嘅4樓。而今次我哋好高興受到 KKday 嘅邀請，率先去試下呢一個泰超自助晚餐。而今個主題有啲乜嘢好食呢？咁當然就係地道嘅泰國菜啦。而當晚我哋好榮幸，仲有師傅現場即刻示範3款佢哋餐廳嘅招牌菜。咁第一個就係泰式酸辣豬手。咁首先佢哋煮咗一個酸辣湯，之後再加埋豬手落去一齊煮，煮好晒之後再加多少少芫茜落去，咁個泰式酸辣豬手就完成啦。而第二道要示範嘅菜就係泰式咖喱魚麵。咁佢個咖喱魚麵同平時我哋食開嘅有啲唔同。咁師傅首先煮滾咗個咖喱汁，再加埋個比目魚塊落去一齊煮。咁差唔多煮好咗嘅時間，再加多少少椰汁落去，最後就加埋青檸葉絲落去。而呢一個麵佢唔係湯麵嚟㗎，首先將個麵煮好，再調味，再加埋剛才煮好咗嘅咖喱魚上面，最後再淋多少少咖喱汁上去，咁呢個泰式咖喱魚麵就完成啦。而最後示範嘅一個，亦係最特別嘅一個，佢就係黃咖喱蝦。咁首先佢哋會將個咖喱汁煮滾，之後再調翻少少味，就會加埋苦蝦落去一齊煮，最後佢哋就會加埋一樣好特別嘅食材落去，佢就係呢一個檳榔葉啦。咁再煮多陣，呢個黃咖喱蝦就完成啦。咁第一時間當然我哋就係每一個都攞一碟翻去試下，究竟好唔好食。哇！咁3樣嘅嘢食呢，我哋都拎到翻嚟，勁好運啊！咁第一個呢，就係酸辣豬手、咖喱魚麵同埋呢一個黃咖喱蝦。咁我首先試咗呢一個呢咖喱魚麵先，咁佢就唔係湯嘅，佢係撈嘅。先試咗個米粉先，哇，個黃咖喱呢，個辣度都幾夠，咁而且個椰香味都幾濃，都幾正。跟住試下個魚，咁熟度啱啱好，而且有啲檸檬葉喺度咧，喺個面嗰度，咁再食起上嚟咧，都真係好有泰國風味。咁整體嚟講咧，我覺得都真係幾好味。接住落嚟就試下佢個黃咖喱蝦，咁佢而且咧，佢就會加咗少少平時比較少食到嘅檳榔葉。咁我先試咗個檳榔葉究竟係咩味先。咁食落去咧有少少嘅香味，咁而且個黃咖喱咧都真係幾惹味。好啦，試埋個蝦啦。咁個咖喱味好夠，而且個蝦咧你食到係新鮮，好爽彈。整體嚟講咧，佢哋個咖喱真係幾高質，而且個蝦都好食。跟住就試個酸辣豬手，咁食落去咧個芫茜味都幾重，咁而且咧都幾濃味。咁整體嚟講咧個豬手都真係幾好食。好啦，個酸辣豬手試下啖湯先，啖湯都好緊要。咁飲落去嗰啖湯都有香茅味同埋少少辣。整體嚟講咧，呢3樣嘢我食過，暫時都覺得真係幾高質，好有去咗泰國食嘢嘅嗰種風味，唔錯，正。咁而凍海鮮呢度當然都有，就好似有佢龍蝦、蟹腳、剝好咗嘅龍蝦鉗、琵琶蝦，其餘嘅佢仲有蝦、小龍蝦、青口同埋蜆。咁而刺身方面，佢除咗有機煮鮑魚之外，佢仲有八爪魚、希靈魚、臘魚同埋三文魚。哇！海鮮時間，我就攞咗機煮鮑魚、1隻龍蝦、龍蝦鉗同埋蟹腳，跟住就試下個龍蝦鮮味嘅，而且肉質都幾實淨。到期
跟住就試下個龍蝦鉗，哇！龍蝦鉗都好夠肉嘅，好容易食。咁而且咧最正嘅就係好方便食，正。最後就試埋個蟹腳，咁蟹腳食落去咧幾夠味，而且個海水味又唔好濃，整體個味都 OK。整體嚟講咧，其實凍海鮮都 OK。咁而一定要食嘅當然就係佢即煎大虎蝦。嗱，就咁睇咧，啲蝦都真係幾大隻。唔該晒。跟住就試下佢個即煎虎蝦。咁雖然呢一個就唔係泰國嘅特色嘢食，但係每次嚟我都會食翻佢一兩隻。今次當然都唔例外啦，食落去個蝦好新鮮，好爽彈，真係超級正啊！咁撈好咗嘅前菜同埋 cold cut 就喺呢一度。泰式去骨鳳爪沙律、泰式免治豬肉沙律，真係出邊好少有得食嘅，就係泰式魚乾西瓜沙律。而呢一個呢，就係海鮮沙律。哇，就咁睇個樣都幾靚。咁話明嚟食泰國嘢，當然都有泰式嘅嘢食啦。第一個就會見到佢泰式嘅海南雞，跟住就有巴東牛肉，你仲可以配埋個香飯一齊食。咁而呢一個就係今晚其中一個特色嘅嘢食，泰式酸辣豬手、蟹肉冬蔭蒸蛋。哇，就咁睇都好似幾好食咁樣。咁而隔離嘅呢一個就係泰式炒雜菜。咁諗起食泰國嘢，當然就有佢啦，沙爹。咁佢今日就有雞肉同埋豬肉。咁而魚方面，佢就有泰式蕉葉燒曹魚柳。哇！而呢一個就係我勁中意食嘅火山排骨啦。咁而呢一個就係馬沙文咖喱羊肉、黃金炒海鮮。好，話明今晚係食泰國嘢啦，當然都要攞啲泰式嘅嘢食。啱啱整起嘅黃金炒海鮮，咁我哋拎少少先。咁首先就試下佢個火山排骨先，就咁睇都真係幾靚仔。咁食落去都幾夠味，同埋佢個酸味好夠。同埋唔算太過辣，個個都食到。跟住就試下佢個黃金炒海鮮。首先試下佢個蝦先，咁個鹹蛋黃味好夠，而且個蝦都好爽彈。跟住試埋個青口，食落去個味道都 OK 唔錯。跟住就試下個巴東牛肉，咁我就咁用隻叉吉落去，就已經知道佢煮得好夠味啦。食落去個牛肉好夠腍，味道好夠，而且唔算太過辣。跟住就試埋呢一個冬蔭蟹肉蒸蛋，咁啲蟹肉真係十分之夠，而且仲好鮮味，同埋佢個蒸蛋都好夠滑。而海鮮方面，除咗有蟹肉之外，佢仲有蝦。咁而襯翻個泰式主題，所以佢淥麵方面呢，都會加咗有泰式嘅魚蛋、香茅啊、芫茜咁樣。當然啦，佢仲有呢一個香港真係比較少見嘅檳榔葉。咁你就可以整一個好有泰式風味嘅咖喱魚麵。咁呢一個呢，就係布吉街頭小食串。咁嗰啲嘢食呢，種類都幾多。咁食嘅時間呢，我相信就係配埋下低嘅臘汁一齊食啦。哇！咁佢布吉嘅地道小食呢，我哋就攞咗4串翻嚟。咁就有魚蛋、牛丸、豬肉丸。呢個呢，長條型嘅呢，就係魚蛋。嗱，首先試下呢一個先。咁啊，豬肉丸食落去咧都幾彈牙，而一個汁咧，我開頭都以為佢係辣嘅，咁但係食落去咧就有啲茄汁 feel，酸酸地都幾開胃，唔錯。接住落嚟就試下佢呢一個一啲都唔似我哋平時食開嘅魚蛋嘅泰式魚蛋，咁食落去咧個面頭有啲硬，唔係好似我哋平時食開嘅魚蛋咁樣，但幾得意嘅。嗱，咁聽到呢個鐘聲咧，就知道有嘢出嚟咯。咁而今日出嘅咧，就係呢一個冰鎮菠蘿椰子蛋糕。咁食到咁上下咧，我就拎咗個甜品翻嚟。咁每一晚咧，佢都會出2轉，所以唔使擔心咧食唔到嘅喎。好，試下先。咁佢個菠蘿咧，食落去係新鮮嘅，而且咧你會食到係偏酸嘅嗰一種。咁等你咧，可以解一解個脷，再食翻多啲嘢。咁但整體個椰子蛋糕咧都 OK 喎。咁而嘢飲方面咧，
呢度見到嘅支裝汽水都係任飲。咁呢一度佢每人都會有隻咁嘅杯仔俾你。咁究竟係做乜鬼嘅咧？佢入邊咧就會有1/4個鹹檸檬，咁等你咧可以溝汽水飲。咁如果你中意飲雪碧的話，你就可以整個鹹檸七。咁如果你中意飲可樂的話咧，一樣得㗎。咁而且咧，佢呢一度雖然淨係得鹹檸啫，咁但你一樣可以整雙檸㗎，因為呢一度咧有啲檸檬片可以俾你加埋落去，個味道咧更加正。咁話明係食泰國嘢啦，所以佢有好多甜品，都有芒果。咁而呢一個咧就係香芒西米。而其餘嘅甜品仲有呢幾款。甜品時間，咁我就攞咗呢5款嘢翻嚟試下。咁第一樣咧，當然就要食我最中意食嘅芒果糯米飯啦。咁佢個份量咧就唔算太大嚿，個樣有啲似壽司添。好，試下先。咁個糯米飯咧食落去咧好夠腍，咁而且芒果嘅面頭咧佢都會有少少綠豆脆脆喺度，咁所以食起上嚟咧都幾正。好啦，跟住就試下佢個泰式脆餅，咁佢係即刻做，試下個味道先。咁食落去咧，有啲似我哋啲蛋卷，咁但係入邊咧就會加埋少少椰子嘅味道喺度。咁整體咧又唔會好甜，個面頭都好脆，都幾好食。跟住就試下呢一個椰汁西米糕，咁食落去咧個味道又唔會好甜，但都幾好味。跟住就試下呢一個芒果布甸咧，好香芒果味，而佢面頭嘅芒果咧勁香。我諗整體嚟講呢一個咧，芒果布甸都真係幾好味，唔錯。跟住就試下呢一個黑糖珍珠布甸，咁個布甸咧就啲奶茶味，咁個布甸咧就係泰式奶茶，咁再加埋上邊嗰啲珍珠一齊食咧，真係好似飲緊一杯黑糖珍珠奶茶咁樣正。咁雪糕方面咧，呢度就係食哈根達斯，咁佢總共咧就有4隻味：朱古力、綠茶、芒果同埋 cookie and cream。食飽晒，係時候做翻個小總結。先講咗個價錢先，咁而家 KKday 做緊一個買1送1嘅優惠，星期1至4平均每一位成人就係443蚊，呢個價錢已經計埋加1㗎啦。而食物質素方面，第一樣推介嘅當然就係佢呢一個咖喱魚麵，同埋今個主題先至有嘅黃咖喱蝦。而甜品方面，一定要試嘅就係呢一個泰式脆餅之外，當然仲有嘅就係呢一個冰菠蘿蛋糕。咁如果各位網友想揾一間餐廳有好嘢食之餘，仲有一個靚景，咁嚟呢一度都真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咁詳細嘅資訊我哋就會放喺 info box 嗰度，有興趣嘅網友就可以直接 click 入去買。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記得 comment 同 like 喎。再 subscribe 埋我哋條 channel， 撳埋隔離個鐘仔，我哋有新片你就會第一時間知道噶啦。如果想支持我哋繼續拍更多呢一類型嘅片呢，可以撳埋隔離個 super fans。我哋下條片再見。